呢個就係今晚最期待嘅主菜冰鎮筍。而家呢個重量，講真嗰個呢個重量係咪一個好似個犀牛咁？今日呢一餐飯就係全筍宴啊！我冇得拖，呢期又係一期不時不食嘅系列。今日帶大家去到佛山去食我哋嘅角筍、沙口筍啊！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今日嚟到咗佛山呢度，向一個高壓線嘅下邊，呢度應該係以前啲廠房改翻做一間餐廳。呢邊啲車全部都係嚟食呢間飯店。你哋話旺唔旺先啦？到步！呢啲沙口筍喎，係啊，正宗沙口筍，正宗沙口筍。係啊，就咗小鋪頭嗰度。我幾驚嚟到你賣晒真係。新鮮開㗎，新鮮開㗎。哇，真係好靚喎，真係。呢個筍真係好似個牛角咁大啊！呢個筍攞喺個手度都已經係可以聞到有少少清香嘅味道。而家呢個重量，講真嗰個呢個重量係咪一個好似個犀牛咁？食葱頭雞係啦，雞好出名㗎。雞好出名啊！啊，半隻係啦，我冇水多俾你啊。啊，半隻啦。咁整個蒜香骨啦，呢個好意思，好啲嘢清場。唔係啊，仲有咩啊？關於筍㗎？筍炒魷魚醬，或者筍牛腩。筍牛筍好正。牛腩筍就信你，牛腩筍。依家我哋幾個餸啊？再加埋煲粥夠唔夠食？ 5個，其實就夠啦。夠啦，食住先啦。第時作你咁多錢啦。多謝晒。頭先真係多謝阿姨啊！今日最後半煲嘅粥俾咗我哋。今日呢煲就係叫螺肉花生黃豆沙口筍粥啊！呢煲粥入邊啲料真係超級足，入邊除咗係啲豬骨，仲有充滿晒所有嘅螺肉啊、黃豆喺入邊。最緊要係今日嘅主角筍啊！哇！呢碗粥真係好綿滑，沙口筍咧感覺就係只係食到佢口感。呢個就係牛腩炆筍，先試下呢一啖沙口筍。佢呢個筍咧，佢底味咧係有少少甜嘅感覺。佢炆咗牛腩之後咧，佢啲醬汁入咗筍入邊咧，係有少少帶到啲甘嘅味道。呢個牛腩，呢個牛腩真係炆得夠位啊！今日呢盤蠔油炆筍真係表面睇上去平平無奇，呢個筍咬入去之後，好似嗰啲甜嘅粉葛一樣嘅感覺。而且呢個甜度係完全係感覺係就係天然嘅。呢個雞味都足夠，但係相對於今日嘅主角嚟講，都係酸澀了一點。目前為止今日嘅 MVP 就係呢個蠔油炆筍，真係好甜，真係。呢個就係今晚最期待嘅主菜冰鎮筍。每一嚿筍第一眼睇落去係咪好似嚿牛油一樣雪白嘅顏色？呢一啖廣東人嘅季節限定送俾你哋。第一啖食落去真係脆甜，好似一種甘蔗嘅甜味。試下呢個點芥辣豉油嘅冰鎮筍。我發現加了醬油之後，對，它會更甜，超級正。今晚食飯5個人225蚊，你哋話抵唔抵啦？呢次真冇甩拖啦，下次再會。